喂 ，Hello， 大家好啊，我係華俊啊。見到呢個畫面咧，唔係拍抽卡業配，係同大家做呢個2025嘅回顧啊。耶！一定係同其他人唔同啊。1月中咧先嚟出呢一個回顧片嘅。10年都嚟緊頭啦，老細。首先咧會講一講2025做過啲咩啦 ，set 翻我今年想做啲乜嘢嘅，最後就會講下啲感受啦，同埋觀眾你有啲乜嘢想同我講翻嘅咧。好，咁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啦。開始講之前咧就一定要多謝觀眾啦，冇你哋睇咧就根本上就冇我噶啦，就可以唔使講落去噶啦。2025年咧咁啊，首先講咗出行先啦，咁啊去咗好多唔同嘅地方遊歷啦，同埋做嘢啦，芬蘭、挪威、瑞典、韓國、沖繩、台灣、東京、澳洲同埋杜拜嘅，基本上2025就係不斷飛嚟飛去啦。2024呢陣咧，我都冇諗過自己咧可以1年之內去咁多地方嘅。咁喺呢度咧要多謝馬介休啦，多謝客戶，咁有佢哋咧先可以帶我去到咁遠。feel 到拍到呢度都係有少少官腔啊！轉翻個人類模先。咁2025咧，我對呢個行業嘅收入模式咧有個更加明確嘅諗法。翻譯翻做人話咧就係，終於都揾到錢啦，終於都叫賺到錢啦。梁太睇到呢度咧，千祈唔好打我，係你個仔好似捱咗一個小頭出嚟啦。你度咁少叫邊個食啊？攞過嚟，1罐。回顧翻2025年咧，我諗最大嘅一個變化咧就係2025年真係卡牌年。我唔知睇緊嘅觀眾咧，你係睇我馬介休入坑啦，定係可能睇我食辣入坑啦，又或者係睇我開卡嘅片入坑啦。2025年咧就因為呢個卡牌嘅市場突然之間一湧而至啊！本身可能我 keep 住做呢個小眾嘅內容咧，變咗突然間 boom 一聲，全個世界都喺度拍緊。咁我亦都感恩自己可以食到呢一波嘅流量啦。我好多嘅內容都同卡有關，工作、直播代開、活動邀請，甚至我有試過喺後台睇翻，係連續10條片咧都係卡嘅片嚟嘅。咁都好多謝好多嘅卡友啦，同埋觀眾支持嘅。知道好多觀眾咧都未必啱睇，有啲可能就冇再睇我啦。但係呢度都想同大家講翻，太多嘅工作內容可能合作方都要求我同卡有關，咁所以變咗有一段時間就好頻密咁樣出一啲卡嘅片啦。去到2026啦，咁我而家叫做站穩少少腳步咧，我希望咧可以工作或者係影片嘅安排上面可以平衡翻其他內容，或者大家想睇翻我唔同嘅內容嘅，都好多謝一啲可能未必中意睇我開卡，但係依然都睇我嘅觀眾啦。咁講下去旅行嘅地方啦，多咗呢一啲旅行嘅經歷咧，好多唔同嘅地方都有啲新嘅睇法。可能以前就係聽人哋講話嗰個地方點樣，譬如澳洲好多動物喺條街度行嚟行去啊，或者係杜拜啲人全部都好有錢啊，好多一啲固有嘅 stereotype 咧就隨住你去旅行咧就打破。咁所以我覺得大家多啲去旅行啦，佢帶俾你嘅體驗咧就唔只係一趟旅程嘅，可能係一個文化嘅衝擊啦，又或者係你對人生嘅少少覺悟。咁我自己都有喺呢個過程入邊有好多唔同嘅感受啦。譬如你去到睇極光，你就覺得哇，好嘅嘢咧，好多時候都係一瞬即逝，你要好好把握住嗰個 moment。澳洲你就會你接觸多咗大自然，你就會有一個想保護佢嘅心咯。所以我都覺得大家可以有機會可以出去走走，有時間嘅話出去睇一睇個世界。簡單回顧咗2025年之後咧，我都諗咗好多2026嘅目標俾自己嘅。咁呢個目標咧係俾我自己年尾睇翻，睇我自己做咗幾多啦，同埋就係俾觀眾咧可以時時刻監督住我嘅。第一個咧就係定咗啦，而家逢星期3咧我就會開直播嘅，無論係打機又好啦，傾偈又好啦，或者係可能真係直播玩緊卡都好啦。每個禮拜都最少有1次可以同觀眾咧有一個近距離啲嘅互動，因為想拉近翻大家嘅距離啦。咁第二個目標咧就係10萬訂閱，我真係好想要嗰個獎牌啊！咁啊，如果大家睇到呢件片咧，睇到呢度咧都未訂閱我嘅話，咁就麻煩你啦。訂閱。第3咧就係 keep 住咧每個禮拜都會有一個長片嘅更新嘅，係啦，咁就好似呢條片咁啦。呢條片咧絕對唔係因為我冇片出而攝出嚟嘅片，絕對唔係。OK。第4個咧就係嚟緊拍嘅題材咧，主要都會係卡為主嘅，因為越深入呢樣嘢就發覺其實佢有好多唔同嘅東西可以分享俾大家睇啦。又或者係我之前有諗過咧去拍一啲卡嘅內容，就譬如話去同大家講咧點樣先為之一個好嘅福袋啦。咁如果聽到呢度，你係覺得呢一 part 你係好想知道嘅，你就下邊留言。坊間太多唔係咁道德嘅福袋嘅鋪頭啦。如果有機會嘅話，我們可以再拍一支影片去說明嘅。留港消費啦，咁同埋就係少少食辣嘅片啦，同埋就係其他嘅題材，都希望咧大家有興趣想我拍啲咩，都喺下邊留言俾翻少少意見我。咁同埋咧，今年咧我想求變嘅，咁我就會想學多啲嘢啦。首先第一樣嘢咧就係學識剪片嘅，唔係話要做
剪電影啊，或者剪成，但係我希望我俾觀眾嘅一啲視覺上嘅體驗，或者係一啲成個影片嘅流暢度，或者講故事嗰個內容，希望可以再好啲。即係個核心都係想大家睇得舒服啦。咁揾人去學一學嘅呢個係安排緊嘅。咁第二個咧就係自己報咗上呢一個演藝班啦。一嚟啦就想重新認識下自己啦，二嚟就睇下會唔會有演藝啊或者其他方面唔同嘅可能性嘅。咁第三樣嘢咧就係想學唱歌嘅。我嘅最終目標就係去唱 K， 有人讚我好聽，咁就 OK 噶啦。同埋我想令到自己中意睇書，令自己睇書多過睇 first 啦。即係我想有一個自己靜下來嘅時間，個思緒會好啲嘅。我唔知大家試過未，但係我自己發覺開始攞翻本書睇咧，個人係會集中啲嘅。第6咧係呢個犀利啦，咁啊重新開一個 Telegram group， 咁大家喺個舊 group 都知啦。咁以前開咗之後咧，咁我有一期因為我唔記得咗密碼咧，我係冇去打理過任何嘢，亦都冇覆過，甚至咧亦都有人以為我直頭唔喺個 group 入邊嘅。咁我而家重新開一個新嘅，咁我希望咧你真係無論係你睇我嘅觀眾啦，或者你想入嚟食花生或者點樣都好咧，都可以入嚟。我真係會睇 group 嘅，我真係會覆嘅。OK， 都係多一個渠道同大家有連結啦，好直接啲嘅連結啦。下一個咧就係希望多啲見身邊唔同嘅朋友，因為上年真係太忙啦，中間飛嚟飛去同埋好多嘢做咧，就變咗好多朋友嘅聚會啦，佢哋嘅生日啦，我都 miss 咗冇去到。我有一段時間直頭係冇社交嘅，就係喺屋企剪片啊、拍嘢、剪片、拍嘢咁樣。咁我希望今年可以見多少少朋友，同埋當我認清楚每一個朋友，你見佢一次面都係少一面嘅話，咁你就會好珍惜當下每一個見面嘅時刻咯。唔係雞湯嚟嘅，唔係雞湯嚟嘅，我冇俾雞湯你飲。OK， 下一個咧就係維持一個禮拜最少2次運動啦，因為90後已經30幾歲啦，你其實係需要一定嘅運動咧去 keep 住你嘅身體，如果唔係咧，你身體機能去到後邊咧就會老噶啦。好啦，咁啊之後就會開始講食啲supplement啊嗰啲嘢。咁如果你係00後或者係你係20幾歲，你聽唔明嘅唔緊要噶，好快就到你噶啦。之後咧會員咧會再加多啲新嘢嘅，我希望可以騰出嚟嘅空間時間，可以再做多啲好嘅東西俾大家睇啦。10年都嚟緊頭啦，老細。大致上嘅目標就到呢度啦。講到呢度咧，我相信大家可能我回顧嘅同時，我都希望大家可以諗一諗自己過去2025年有做過啲咩啦，同埋今年你有啲咩年度目標嘅。咁啊，你可以打咗出嚟先，幾時做、點樣做咧，係取決於你自己嘅啫。咁你都可以咧去同我講翻啊，譬如你 IGDM 我，或者你喺 YouTube 下邊留言話翻俾我聽你嘅進度。前面我已經 list 晒我所有我要做嘅嘢啦，希望咧你話俾我聽，我可以督促你，亦都可以咧督促住我有冇做到呢啲進度，我哋大家一齊進步 ，OK？ 最後總結啦，2026年咧就係一個我自己想改變得更加好嘅年份啦。咁希望大家都可以咧變成自己中意嘅模樣，我亦都會陪伴住大家嘅。嚟緊2026咧，再同大家一齊回顧嘅。大家有啲咩想同我講咧，可以喺下邊留言。今次係冇 giveaway 啦，亦都係冇任何嘢要送嘅。送嘅話咧就係希望送上祝福，希望你2026咧都會變得更加好嘅。有任何你想同我講嘅嘢啦，你有任何想定嘅目標想俾我見到同埋督促自己嘅，都可以喺下邊留言。2026年希望大家過得更加好，平平安安，健健康康。人冇事先可以做世界冠軍。好啦，我哋年尾回顧再見，拜拜。